當我帶我的香港老闆去吃他心心念念的汕頭牛腩飯。呢個牛腩咧真係無敵，唔係講笑。香港賺錢汕頭花，嚟到汕頭呢一度咧，咁梗係一定要試埋佢哋嘅牛腩啦，本地人先至識得嚟嘅牛肉店啊！而家入去睇下，已經好多人等緊啦。今日咧，我哋3個人咧嗌咗3種唔同款式啦，一個就係整牛腩，一個咧就係牛肉。我係貪心㗎，要雙拼㗎啦，係咪先？其實咧見到咧都覺得好正啊！哇！呢個牛腩超腍超入味，真係好正。呢個咧就係似喺香港食嗰啲柱侯牛腩飯，不過咧我覺得咧香港係冇呢一隻水平嘅，根本停不下來。呢個牛腩咧真係無敵，唔係講笑。好少食飯嘅話，忍唔住要食1-2啖飯。呢個汁咧，我嚟餸飯咧真係無敵。再試埋牛肉先。相對嚟講咧，你食完個牛腩咁濃味之後咧，呢個牛肉咧就冇咁濃味。不過咧，新鮮淥出嚟咧，好嫩嘅個牛。呢啲咧，我嚟餸飯，話俾你聽，如果我後生咗幾年啊，3碗我都食得晒啊！再嚟食下佢呢一個牛丸先。我諗喺潮汕嘅地方咧，喺邊一間嘅食嘅牛丸咧，應該都係咁好食嘅。佢哋啲牛丸咧，全部都係好彈牙、好爽口嘅。佢呢個湯咧，我頭先見到裏邊咧都係啲用牛骨熬出嚟嗰啲牛骨湯嚟嘅。20蚊一碗牛腩飯或者牛肉飯，如果好似我咁貪心啲咧，雙拼咧就都係30蚊一碗啫。你係覺得抵唔抵咧？如果你下次嚟到汕頭，又會唔會想嚟呢度試下咧？歡迎評論區話俾我聽。